唔需要咯。Certain parts of cities and that is only odds and evens.我哋29號夜晚去睇天安門廣場，我訂咗啦，即係黃昏夜晚。跟住30號人，咁仲需要我應該係訂咗個咩啊？過橋費40蚊，過橋費40蚊嘅話，但係要揾到5座車先得，咁咯。唔係啊，平時嗰啲的士都係5座車。唔係5座有分。個毛粗啲咯。因為佢有車型嘅，但係我唔知咩車，等於咩車，我唔識啊嘛，我唔揸車，所以我就咁睇唔到佢究竟係大車細車。因為我哋呢種係商務車啊嘛，所以我又唔使商務車啊，我普通嗰啲我估好貴。如果就咁包車遊咧，就仲離譜。你呢個時候我問，係啊，即係由北京去再到我哋去啫嘛。跟住翻轉頭，我用順豐都唔使啦。2000幾啊？如果過橋費1程40兩，就咪80咯。2程80，咁都唔止啲嘅喎。即係我哋計去程啦，係啊。咁即係咯，即係700蚊來回咯，就係架車。係啊。就喺市內交，哇！係唔會啊，1200我都唔會俾佢，係好貴。Go away. Yeah. But the normal is done. 不過落後嗰啲我又唔係好中意，好落後。See, until the Chinese came out. 之前那个寿司中心也刚前段时间更新那个了。哦哇！就时间，北京时间实际是西安时间。中国科学。这两个温度上来了。前段时间还冷得很，一直下雨，都下了2个月了啊。有下雪没有？没有，但是秦岭下雪了。哦。秦岭下雪了，秦岭就是南北的分界线。过去它跨了几个。係得你阿慈同埋佢3個啫嘛。到時先算啦，唔好諗住。捱到60得4年。仲要有半年係病緊嘅時候，佢係做生意。唔係，可能咧，佢嗰啲病都係